嗱，呢條片咧就係呢個星星攻略第2條啦，咁主要咧就會講呢個 C1嘅，咁 C1咧就係看似大家中四學嘅 topic 啦，咁好似好簡單咁樣啦，但係事實上其實基本上如果你深挖落去咧，有好多 topic 咧，其實你都係未必咁簡單，你哋嘅認知其實我覺得係不足嘅，咁所以你以下落嚟講嘅嘢咧就係本課嘅一啲比較深嘅部分啦。咁我覺得好多嘅你哋都未必咁清楚。咁我今日咧最主要會分幾個 topic 講嘅啦。首先第一樣嘢我想講嘅咧就係咧呢兩個字嘅分別。OK，magnitude 同埋 intensity。OK，magnitude 同埋 intensity 嘅分別。OK，呢兩個字咧嘅分別咧係好明顯嘅。但係如果我問你有咩分別，你未必答到我嘅。OK，嗱我俾10秒你哋諗先，有咩分別啊？其實好簡單嘅啫。magnitude 講嘅咧就係佢實際釋放出嚟幾多能量。OK， 實際釋放出嚟幾多能量。intensity 講咧就係咩？你感受到幾多能量？例如你喺個 epicenter 嗰度啦。By the way 啊，呢一度咧好簡單講一講呢個 term 你就應該知道嘅。epicenter 同埋 focus 呢兩個 term 係有分別嘅。epicenter 係講緊地面嘅。focus 係講緊地底嘅。OK， 我哋話如果你好近 epicenter 嘅話咧，即係好緊個震央。OK， 震央係講緊地面 ，focus 震源嘅直上去到地面嗰個位就係叫 epicenter 震央。OK， 咁如果你係好近個震央，好近個 epicenter 嘅話咧，咁你感受到自然就會大啦。咁如果你好遠嘅話，距離 epicenter 好遠嘅話，你感受到嘅自然就會好細啦。咁呢個咪就係 intensity 咯。因為我哋話 intensity 係 variable 嘅，受到你嘅位置而影響。但係 magnitude 無論你企喺邊度，嗰個地震係咁強就係咁強噶啦。我哋就會話 magnitude 永遠都係一樣，佢係7級地震就永遠都係7級地震，我唔會變咗2級嘅。OK， 咁所以變相你要知道就係個 magnitude 咧，呢個係實際上嘅，而 intensity 咧係講緊你感受到幾多。咁我想問啊，magnitude 係受到咩影響？即係 magnitude 係受到咩影響咧？其實咧就係受到個 energy release 去影響，有幾多 energy 係釋放於出嚟，咁所以變相就影響個 magnitude。而我想問有咩影響個 energy release 啊？其實咧就係 plate boundary。OK， 什麼是 plate boundary？ 例如 convergent plate boundary 咧，一定牽涉一個嘅現象叫 subduction 咯。OK， 即係講緊就係大家你要知道就係當兩塊板塊撞埋一齊之後咧，咁有一塊通常 oceanic 啦，比較 dense 嘅就會沉落去啦。咁呢個就係 subduction 咯。咁我就會話啦，就係 subduction 咧就會喺 convergent 出現，而 divergent 唔會出現噶嘛。而你要知道 subduction 呢個佢 create 一個好大嘅 suction force 會有一個好強嘅力出咗嚟啦。咁變相呢個咪導致多啲 energy release 咯。咁所以通常就會話 plate boundary 喺 convergent 咧個 energy release 係會多過 divergent 嘅。所以 magnitude of convergent plate boundary 應該係勁啲。OK， 即係理論上。咁所以 magnitude 受到咩影響啊？下一次好簡單嘅啫，受到 energy release 所影響。而 energy release 受到咩影響啊？ plate boundary 影響。OK， 呢個係嗰個成個 logic flow 你要 get 到。而我想問調轉啦，咁 intensity 受到咩影響啊？呢個咧就多啦。intensity 受到咩影響咧？第一樣嘢受到 magnitude 影響。OK， 正如果你感受到一個8級地震同一個感受到1級地震，你感受到嘅自然唔一樣噶嘛。8級地震咪勁啲，1級地震咪細啲。咁所以就會話 intensity 係受到 magnitude 影響啊嘛。咁但係留意啦，唔係調轉啊。個 magnitude 係唔會受到 intensity 影響嘅。你唔會話實際嘅地震強度係受到你感受到嘅強度影響。呢樣嘢係唔 make sense 嘅。OK， 咁所以你要知道係單向度，你只能夠講 intensity 係被 magnitude 影響。而第二個係有啲咩影響？我唔會列舉晒出嚟嘅，但係你要知道有呢個嘅 idea 啦。OK， 第二個咧就係受到個 depth of focus 啦。OK，depth of focus 影響啦，就係講緊佢嘅 focus 有幾深咧，佢距離 epicenter 個地面有幾深咧。如果你個深度係勁啲嘅話，咁變相就會導致 more energy loss。OK，more energy loss。OK， 如果你個深度係勁啲，就會導致 more energy loss。如果你個深度係淺啲嘅話，咁咪導致 less energy loss。而 less energy loss 就會導致佢最尾你感受到 intensity 係高啲咯。但係留意啊 magnitude 係唔會改變㗎。你幾多 energy loss 咧？佢唔會影響佢釋放幾多能量，佢係釋放完之後先 loss， 然之後再俾你感受到嘅。即係你要知道成個 flow 咧係講緊你係先 release， 跟住之後咧就會 loss，
再之後就係你 feel 嗰個位噶嘛 ，OK， 咁所以 release lost feel 係一個 step 嚟嘅，咁所以變相 depth of focus 係唔會影響佢嘅 magnitude 嘅，但係佢會影響你感受到幾多個 intensity 咯。咁但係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問題就係究竟淺層地震係勁啲定係深層地震係勁啲咧？嗱，如果你要一個好簡單嘅答案啊，唔能夠咁樣俾好簡單嘅答案，因為受到太多因素影響啦。但係如果你想好簡單講嘅話咧，通常深層地震係勁啲嘅，因為深層地震咧通常佢係 convergent plate boundary 形成 subduction， 導致嘅整度好深。咁而深層地震通常 subduction， 啱啱講過 convergent plate boundary subduction 形成地震係勁啲，咁所以佢 magnitude 本身係會勁啲。嗱，都有一句 intensity 係影響，intensity 係之後嘅。magnitude 係之前嘅，所以如果你個 magnitude 係遠遠係超過，即係例如係 magnitude 咧可能係好高嘅，8級同1級嘅分別，即使係 intensity 有幾大分別啦，佢嘅影響都係少嘅，因為我只能夠影響佢8級之後有幾多走咗，1級之後有幾多走咗，但係如果最根本影響係咩？最根本影響佢放咗幾多出嚟啊嘛，咁所以你要明白到就係放咗幾多出嚟 ，release 幾多，呢個係最根本影響緊佢嘅地震強度或者你感受到嘅強度，所以 magnitude 同埋 intensity 其實最重要影響嘅係咩？最重要影響嘅其實都係個 amount of energy release 咯，即係講有幾多 energy release 呢個係最重要影響。而 depth of focus 啊，淺層佢係淺層定深層咧，佢有幾多 energy loss 當然有分別啦。如果同一個強度之下，同一個 magnitude 之下，淺層地震嘅強度你感受到嘅intensity 應該係比深層地震係高嘅。如果同一個強度之下。因為佢係少啲 energy loss 啊嘛，咁但係通常唔同深層地震同淺層地震，佢釋放嘅能量嘅分別係幾百倍嘅分別咯，所以變相你冇得咁樣講嘅。通常啦，我只能夠講，通常深層地震係勁啲，因為佢嘅 magnitude 係勁啲咯。OK， 嗱呢個 concept 係深嘅，我只能夠係咁樣講。我希望你哋明白啊，如果唔明，下面問我咯。OK， 咁所以 depth of focus 會導致個 energy loss。咁嗱，如果你 in DSE 個答題嚟講咧。嗱呢一度咧，我必須要再講多次嘅就係咧，呢啲嘢你哋覺得好簡單啊，但係咧答題上你好容易冇分，原因就係你講唔到個 term，energy loss 係個 keyword，depth 係個 keyword，你未必講到，講唔到就冇噶啦。OK， 第三樣嘢啦，就係講一個有冇，譬如 GDP per capita 咁樣啦，都係常見出現嘅一啲 factor 嚟噶。OK，by the way， 如果佢俾 GDP per capita 你唔該你抄嘢咧，一定要抄足 per capita， 你唔可以懶嘅，你唔可以抄 GDP。GDP 同 GDP 其實 per capita 係唔一樣嘅 ，OK。咁所以如果你抄 access 咧，唔該你抄足 ，OK 呢個好重要嘅。人哋問你 GDP per capita， 唔該你一答案就會話高啲 higher 嘅 GDP per capita， 又或者 lower 嘅 GDP per capita， 你一定要抄足 per capita。但係唔使同我抄啲數字嘅，數字係冇用嘅 ，OK。你只能夠講譬如 A 同埋 B，182同埋192，你要講到192 is higher 係有分嘅。但係182同192本身冇分，但係好多同學就會話182同192兩個，一個就係192，一個就係192，所以變相182嗰個咧就係會容易啲有問題啦。重點係比較邊個高啲，邊個低啲，你冇講到，你就噏182、192，邊個知道邊個高啫？雖然我知大家都知，但係你要 assume 我哋係冇常識嘅 ，OK？ 我哋係唔知嘅，你一定要做出呢個比較，你先會有分 ，OK？ 你一定要明白呢樣嘢。嗱 GDP per capita 影響嘅係咩？其實就係講一啲嘅。影響嘅就係一個 earthquake proof 咯 ，OK，earthquake proof 嘅 design 咯，又或者係個 rescue team 嘅強度嘅佢哋嘅 equipment 嘅優秀程度 ，OK， 咁呢啲你要知道個 elaborate 嘅方向係咁樣，呢一度就冇特別話點樣嘅，冇特別話究竟嗰個方向一定要點答啦。第四個啦，就係佢嘅 distance from epicenter，OK， 啱啱講過啦。distance from epicenter 呢個係好重要嘅，就係講距離幾遠。咁你距離得遠，自然咧你感受到嘅咪低咯。OK， 你感受到嘅咪 weak 咯。OK， 咁就會影響個 intensity。呢度咧冇 elaborate 嘅 point， 但係唔該你一定要同我度出嚟。OK， 度出嚟，你唔度出嚟，你一定係未必會 score 到嗰分嘅。OK， 你要度到一個地圖嘅，通常會俾個地圖你，然之後你要度到乘翻個 scale， 你先會攞到嗰一分。OK， 呢個位你要留意啦。最後啦，就係講緊佢嘅 frequency。如果你好強、好成日發生嘅話咧，變相呢個 awareness 咧就會好高嘅。你一定要講到 awareness 呢個 keyword。OK， 個 awareness of people 係好高嘅話咧，變相佢哋就會比較容易去逃生，容易去有快速地去應變。因為你要知道咧，嗱呢度再講多一個 keyword 啦。呢個 keyword 咧通常 last part 先會用嘅，就係個 onset time 嘅。我哋成日話咧 earthquake 個 onset time 係 short 嘅，變相就好依賴個 awareness。如果 awareness 高嘅話咧，佢係一個短嘅 onset time，佢反應時間好短嘅話咧，個反應時間短，
咁佢仍然都可以能夠逃到生。但係如果萬一佢哋嘅 awareness 低，佢哋唔知啊，佢哋冇諗住去逃生嘅話咧，咁變相咧佢好容易就會錯過咗嗰個最佳時機，咁就變相好容易會有好多嘅 death and casualties。OK， 咁所以你要知道 onset time 呢個 concept 係好重要嘅。OK， 嗱最主要就係呢5個因素啦，你係要有個 idea 嘅。OK， 咁呢個就係 earthquake 啦。OK， 咁啊關於嗰個 magnitude 同 intensity 嘅呢個位咧，我主要就係想講呢樣嘢。咁咧下面咧就我哋第二樣嘢我想講嘅咧就係嗰個 volcanic eruption。volcanic eruption 咧就同 earthquake 係有少少相似嘅。咁咧其實一樣都係答究竟有啲咩因素影響嗱，其實好多咧都係同啱啱講過呢啲係一樣嘅，但係咧我就想俾你哋去嘗試一下究竟而家條題目點樣去做，同埋一個 marking scheme 究竟 marking scheme 點樣做嗱。我首先俾一條題目你先，你哋可以試一試嗱。我冇講過任何關於 volcanic eruption 嘅嘢嘅，咁但係我就唔會再補充多少少。但係佢嘅整體嘅情況其實同 earthquake 係類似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可以融會貫通得到咧，基本上冇乜問題嘅嗱。呢度有一條題目啦 ，OK， 咁咧就係咁樣嘅 ，OK 就有一個 volcano X 同一個 volcano Y 啦。咁你見到咧就係volcano Y 咧就有182個 death and casualties 嘅 volcano X 嘅呢個 eruption 啦。其實咧我漏咗一樣嘢嘅就係 volcano Y 同埋 volcano X 咧基本上都係一個 eruption 嚟嘅。咁啊 volcano Y 你就見到182個人傷咗啦 ，volcano X 咧就冇 death and injuries 嘅。OK， 即係講緊 volcano X 嘅噴發咧冇人傷亡 ，volcano Y 嘅噴發好多人傷亡。咁我就問你點解個 death toll 我哋就 focus on death toll 嘅啫。我 volcano Y 係 higher based on above information， 問你點解呢個多啲？咁變相你有4行嘅，1、2、3、4。咁我就想你試用呢4行去試下睇下究竟你識唔識答啦。OK， 上邊係有啲關係，亦都有啲新嘢嘅。咁但係就睇下你嘅能力去到邊度，咁就試下啦。嗱呢個題目就唔係好難嘅，但係咧我會叮囑你哋咧就係小心嗰個 keyword。OK， 個 keyword 嘅應用。OK， 咁就係咁，你可以試下。咁如果你想試嘅話咧，撳停條片。OK， 自己試啦。OK。咁我就會而家即刻講答案㗎啦，咁你撳條片自己寫啦 ，OK？ 咁我建議你哋係寫落嚟嘅，如果唔係你一陣睇答案，我會同你講一啲好仔細嘅 keyword 嘅，你冇寫落嚟咧，你好難去知道自己究竟係咪真係啱嘅 ，OK？ 就係咁。好啦，咁我當你寫完㗎啦 ，OK？ 我講答案㗎啦 ，OK？ 咁下面咧答案咧就喺呢度，嗱，咁我會縮細啲，大家可以一齊見到兩邊見晒 OK？ 好啦。咁咧，你見到第一分咧，佢基本上就係講緊第一個 eruptive materials。呢一個咧，我啱啱冇講到，但係咧，你哋係要識嘅呢樣嘢。OK， 就係講緊 eruptive materials 咧，就有2個。第一個呢個就有 lava， 而 volcano Y 就有 volcanic ash 啦、hot gas 啦同埋 rock fragments 啦。咁咧，你哋有個認知讀高嘅朋友，你都應該要知道就係 lava 相對嚟講係冇咁危險嘅，因為 lava 咧得好慢嘅，所以你好容易可以用 lava diffusion channel 或者其他方法咧去撳咗佢，佢影響唔大。但係反而 volcanic ash 啊、hot gas 啊、rock fragment 呢啲咧影響就會大。嗱咁你要知道，好似睇下我點樣講啊。嗱，你就要講到就係嗰個 explanation 同埋 evidence。volcanic Y 係 erupted 個 volcanic ash、hot gases 同埋 rock fragment， 你見到我係照抄嘅，呢個係抄足嘅 ，OK， 呢個係個 source 得出嘅嘢。While only lava erupted in volcano X， 留意一定要寫 while， 一定要比較，你唔可以話 volcano Y 係 volcano X 係點 ，volcano Y 係點。好多人喺衰喺呢度咧，就係衰喺你講 volcano X 講晒 volcano Y 都講咗，但係個問題係你唔係同一句，你唔係話 volcano X 係點樣 volcano Y 係點，你淨係講 volcano X 係點。然之後volcano Y 又點？你冇一個比較，你唔係明顯一個比較意識咧 marker 可以1分都唔俾你嘅。咁呢度你要留意，一定要比較。OK， 雖然全部都係照抄，但係你一定要比較。OK， 咁你要留意啊。咁個 explanation 就係咩？就係 volcanic ash 可以點啊 ？volcanic ash 可以 mix with mud rainwater to form mud flow 啦。你都知道 volcanic ash 最大問題咧，就係佢會 form 到泥石流，而泥石流係好快嘅，好快好 fast 導致好大 injuries 嘅。又或者你話我哋嘅 toxic gas 個 hot gases 咧，呢度咧可以話佢係 poisonous。又或者係 toxic 都得 ，OK， 咁但係你要講呢個形容詞，呢啲係佢嘅 elaboration，OK， 咁呢度佔2分㗎啦，已經可以。好啦，第二行就係個 area covered by eruptive material， 你見到 Y 嘅 area 係多啲嘅，變相佢影響嘅係大啲。咁你見到就係你要講到 area 係 larger in Y 啦，留意係 larger。OK，larger，OK， 我唔可以，你唔好同我照抄1100同埋10 km， 呢個係冇意義。OK， 你唔好同我照抄一個係1100，一個係10。咁係0分，係冇分嘅，因為你唔知道究竟，你一定要講到就係一個係大啲，一個係少啲，你要講到明 marker 聽係大啲。另外，唔該你抄中，你冇同我講 area is larger in area Y，area of 咩啫？
咁你唔抄咧，我係可以唔俾分你啊。呢度好多陰濕位你要留意。當然唔係每一年都執到咁行嘅，咁但係呢啲位都係一句，你唔想你無端端冇咗分，你就要留意呢啲啦。OK， 係啊，呢啲你一定要抄足啦。OK， 咁 area is larger in area Y 啦，咁你要明白嗰個意思啦。OK， 咁影響係咩啊？咁 area 多啲嘅話就會點啊？就會導致 more population affected 咯，又或者 higher difficulty of evacuation 咯。嗱，咁冇乜特別嘅，呢度 elaborate 到合理就有分。咁但係個抄嗰個位你就要係非常之留意。OK， 咁嘅第三個啦，就係個 early warning 啊，一個係有 warning， 一個係冇 warning。咁你要講到就係 while 比較啦，都有一句啦，有一個有一個冇。咁 warning 影響咩啊？啱啱講過啦，你要講到個 keyword 係咩咧？就係個 awareness 啊，個 awareness 啊，又或者 preparation 都得。咁但係前提就係一個 awareness 咯。OK， 就係咁樣。而最後啦，就係講緊一個 GDP per capita，where the city of the volcano is located 啦。一個高啲，一個低啲啦。啱啱嗰個 GDP per capita 啦，影響係咩？影響就係譬如 rescue team 啊。OK， 又或者 less technology to lower casualties 啊。拔頂有個注意嘅位就啱啱講過，你一定要抄足 per capita。OK， 嗱其實咧，如果理論上我可以再執靚啲你咧，你應該要講到就係 in the city where Y is located， 唔係個火山嘅 per capita， 唔係個火山嘅 GDP， 而係火山隔離個小鎮嘅 GDP。OK， 咁呢個位如果你抄足就會更好。通常我就會話你左邊俾嘅 axis 咧，呢一堆 axis 咧，你一定都要抄足。咁咧你嘅分數就會比較保險一啲。咁所以2、4、6、8、10啦，呢度夾埋其實可以有8分嘅。咁啊唔知你攞到幾多分啊 ？OK， 咁啊呢個位純粹就係 illustrate 俾你聽過呢一類題目點答啦。呢一類題目咧基本上年年都會出嘅。咁基本上一出得 earthquake、volcanic eruption、tsunami， 基本上一定會出呢一類題目嘅。但係呢一類題目咧，大家嘅表現咧往往都唔係太好嘅。即係看似好簡單，大家都識嘅。咁但係你要好不自覺地、好唔小心地就會俾人扣到分㗎啦。咁所以呢一類題目就係我覺得好容易攞分嘅。你只要留意翻呢啲嘢，基本上就唔難執到啲分㗎啦。咁所以就係咁啦。嗱呢條題目咧，基本上係 modify by 某一份學校嘅一份卷嘅。OK， 咁但係嗰份學嘅卷咧，我嘅 answer 係完全 modify 過，基本上完全唔一樣嘅。OK， 咁但係呢度上面嘅題目就部分相似啦。OK， 咁但係我就覺得嗰個學校嘅卷咧，佢哋嘅 answer 都係唔係好似 DSE， 即係佢哋嘅 answer 都係比較唔係好準確。我覺得咁樣改完之後咧，佢嘅 answer 會更加準確一啲。OK， 咁就係咁樣啦。咁希望大家係學到嘢嘅。呢一份咧，主要就係講 C1 嘅呢個 magnitude intensity 嘅 concept 啦，同埋就係教你哋點樣答題嘅。呢樣嘢係好重要。OK， 就係咁。